好啦，咁我哋去到而家 AI 呢個年代啦，呢件事係更加嚴重啦，更加廣啦。大家驚嘅就係好啦，佢咁容易得到呢一個技能嘅話，佢哋點樣用先係一個問題啊嘛。學校咧就向一個方向跑，家長咧佢就向另一個方向跑。咁學生咧可能行緊第三個方向，大家都用盡全力咁跑，其實最後咧拉住中間嗰嚿嘢咧就係令到佢哋原地踏步。係啊。好，大家好，歡迎嚟到老 Best。咁我哋今日咧有一個好特別嘅新 format 啊！我諗大家咧之前咧一路都睇我哋好似一啲科普嘅一啲內容啦。咁啊正式咧由今日開始咧，我哋咧就會聯同 AI 家長學堂咧就會一齊咧去推廣咧 AI 教育素養呢一樣嘢啦。咁啊今日咧第一集去講到呢個課題，好開心咧！請到呢一個界別入邊咧一個非常有名嘅導師，同時都係我嘅導師。大家好多時咧見到都係朋友就叫我老師啦，好多時咧都覺得，好似我教育嗰邊咧都做好多咁。其實我都有學習㗎。喺 AI 呢一個範疇咧，我就跟咗呢一個香港咧最有名嘅香港 AI 培訓學院佢嘅創辦人，今日就係我哋嘅嘉賓文欣晴小姐。Hello，大家好，我係 Venus。非常多謝你，感謝你啊！係啊，因為咧我諗即係其實喺 AI 教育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個範疇。係咁。我過去咧，其實喺網上都睇咗好多你嘅片啦，亦都睇咗好多其他唔同地區嘅教育 AI 工具嘅一啲片。咁感覺上咧就係其實好快，忽然間咧又有啲新嘅嘢啊，行得好快嘅。其實 AI 呢個係又闊又快真係。冇錯，即係啱啱上完你嘅堂冇耐，已經有好多新嘢去再學咁樣。咁喺我自己接觸較多嘅範疇啦，我知你都有即係接觸好多喺呢方面嘅教育啦。咁學校啊、家長啊，同埋小朋友咧，其實佢哋面對緊啲咩問題？喺你嘅經驗入邊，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哇！面對嘅問題啊多啦，因為我哋逐樣講啦，即係可能係我哋講學生先啦，即係學生就比較係我未來社會棟梁啦。冇錯。咁其實我發覺呢一個問題咧，係比我哋當初啱啱開始有呢個資訊科技嘅年代，其實我哋已經係經歷緊嘅。即係我講緊可能10零20年前啦，開始啲家長開始唔係好習慣，哇！點解開始上堂要用 iPad 嘅？跟住你小朋友喺屋企點樣去阻止佢哋用 iPad？係我哋學習，唔係我哋玩啊！阻止唔到啦，大家首先知下。家長自己都阻止唔到。係啦，自己都阻止唔到自己啦。咁學生即係嗰個關於叫做點樣去面對資訊科技氾濫呢個年代。好啦，咁我哋去到而家 AI 呢個年代啦，呢件事係更加嚴重啦，更加廣啦。咁就變咗學生咧，其實佢哋所有嘢都好簡單，得來好簡單。咁佢哋就變咗個場面就係咁我點解要返學咧？咁我點解要咁辛苦讀書咧？咁點解要去圖書館慢慢查資料咧？而家 AI 年代嘅時候係比以前係更加明顯啊！呢件事係啦，即係呢個部分咧，即係我諗我都聽過啲學校嘅老師啊、校長啊，又或者其實近排我都見好多家長咧，其實都講到呢個話題嘅，就係其實究竟喺呢個年代佢哋即係點做先啱咧？即係大家都認同，我相信即係睇緊片嘅朋友都認同，就係 AI 工具或者 AI 嘅教育嘅模式咧，係即係我哋阻唔到噶啦，已經係啊，阻唔到。咁點樣去適應佢，或者係即係佢行得咁快嘅時候，我哋係眯埋眼追啊，定係點樣咧？第一個步驟其實係點樣咧？即係你覺得喺呢？我覺得我哋可以參照翻以前我哋嘅一直以嚟世界發展啦。咁當然今次係大規模少少啦。以前嘅發展即係我講翻可能好耐以前嘅工業革命。工業革命先算啦，即係可能當初係好多人都係手織嘢嘅，好多都係工藝嘅。好啦，啱啱去轉變一個工業嘅年代，開始有機器，開始有呢一個去叫做有一樣嘢去取代某一種行業嘅時候，嗱我哋細規模咁樣去諗，咁當初啲人係點樣去適應呢件事嘅？係點樣適應？當然有人反對嘅。有人反對，因為覺得直接危害咗自己嘅飯碗啊嘛。咁而同時亦都有人會覺得，喂，咁呢樣嘢就變咗係一個趨勢，係變咗一個趨勢，變咗我哋下一代就要其實係學點樣去控制嗰啲機器，學用電腦。啱啱開始有電腦嘅年代啦，咁我就係正值係啱啱轉變有電腦科技年代嗰段時間去返學啦。咁所以變咗嗰陣時，我返學嘅時候咧，係好多人都話，哇！呢個係一個新嘅發展，跟住話咩 programmer 做一啲電腦科技有關嘢咧，係嚟緊咧會係揾食嘅
渠道啦。咁所以變咗嗰陣時有好多人係比較重點向呢一邊去諗技術層面嘅嘢。好啦，咁而家去到我哋 AI 年代啦，又好似變咗除咗技術層面之外啦，技術都仲緊要嘅，我覺得技術仲緊要嘅。咁但係除咗技術層面之外，咦，我哋又要扭一扭咯喎，有啲乜嘢被取代咗咧？係啦，少部分嘅技術啦，少部分嘅知識層面啦。咁但係咧，同時有啲嘢我自己身為一個用 AI 去做喺我自己本身其他嘅工作範疇，因為我自己本身做廣告製作嘅。咁喺呢個範疇上面都其實我都睇到有好多嘢其實真係取代咗。咁但係有一啲嘢係冇辦法取代到嘅咧，就係可能你心態。冇錯，你嘅心態啦，你咩時候選擇去用佢？你而家係做緊一個創作啊，定係做緊一個 job 啊？定係你要完成到就得啊？定係你要做得好佢咧？你每一個目標嘅時候，你用嘅方法，你用嘅心態都唔一樣。所以我反而覺得即係嚟緊嘅教育啦，我覺得反而係呢一方面嘅教育係緊要過你點樣真係打個 prompt，你點樣去用 AI，我覺得係緊要啲咯。係，即係好認同一樣嘢就係，其實如果你借鏡翻以前咧，即係 AI 當然係一件新嘅事物啦。咁但係其實喺我哋嘅歷史入邊，其實新事物出現都唔係第一次。係啊，唔係第一次。咁所以你去到工業革命，再去遠啲咧，其實即係到我哋啱啱接觸到火咁，其實啲人都成日都講嘅，火究竟係一個工具啊，定係一個災難咧？咁其實都可以。都可以啊。兩個屬性佢都存在嘅，咁係佢中立噶嘛。其實咁我哋即係面對 AI 咧，我相信咧，其實都係另一次類似咁樣嘅思維嘅一個改變，就係嗰個原則。同埋咧，有啲基礎教育，我啱啱都聽到就係嗰個原則。就係啲乜嘢咧咁樣嗱？呢一個部分咧，相信喺 AI 呢個發展得咁快嘅一個工具入邊咧，其實咧我哋要更加快咧去定好嗰個原則先，否則咧大家眯埋眼跑咗一輪之後咧，你會發現咧有個現象嘅。而家有個校長佢同我講嘅，就好似學校咧就向一個方向跑，家長咧佢就向另一個方向跑。咁學生咧可能行緊第三個方向，大家都用盡全力咁跑。其實最後咧拉住中間嗰嚿嘢咧，就係令到佢哋原地踏步啊！係啊，最後就哇好辛苦，但係好似冇咩進步咁樣。咁我都係唔用咯。咁變咗嗰件事咧，就係明明有個好好嘅工具，但係個原則唔清晰，大家咧就冇咗嗰個共同嘅方向。咁又會變成咗一個即係好可惜嘅一個結果。我覺得嗰個 alignment 要快嘅，因為其實以前我哋嗰啲借鏡咧，我哋都仲有時間慢慢去適應，慢慢去諗，慢慢睇下呢件事究竟個影響係點樣，再針對嗰個影響去慢慢去改變。我哋好多時間，但係哇冇 AI 冇啊 ，AI 冇呢個時間俾我哋，佢出現嗰個速度啦，跟住去改變到嘅影響啦，大家要面對嗰個轉變啦，哇係快到幾樣嘢一齊縫一聲咁樣去使用，即係你唔好話學生，連我哋去負責做教育嘅人啦，我哋自己都要去諗呢個問題，即係我哋自己都同時間去諗緊點樣去適應，我哋自己都要適應嘅同時，我哋又要諗喂點樣去令到人哋大家啲水適應，你個 alignment 係啲咩咧？我哋要 compromise 啲咩咧？去點樣 align 晒你頭先講嘅家長啦、學校啦、學生啦、甚至乎就算唔喺教育層面啦，成年人都需要教育㗎。喺成年人佢哋點樣用喺佢哋工作上啦？呢方面嘅教育，喂點樣 align 所有嘅嘢咧？呢個係一個大家要真係catch up 嘅一件事咯，我認為。我喺呢度我係想跳開少少問下，因為即係成年人嘅教育就你已經行到好前啦，你都做咗好多，即係我係其中一個學生啦，咁。喺過去啲案例入邊咧，你有冇見到一啲好極端嘅唔同嘅一啲例子啊？譬如可能佢學咗之後咧，佢有一個好大嘅進步，又或者咧佢學完之後咧，反而令到佢怕咗呢件事啊？有冇啲咁樣嘅例子？嗱咁講啊，因為始終 AI 呢樣嘢咧，好易學難精啊。即係所以其實大部分人咧，如果你純粹係睇佢一個令到你可以變懶嘅工具，純粹係我覺得佢好恐怖，我覺得呢件事咧實在太得人驚啦。如果你一開始已經有呢個心態咧，其實呢一班人咧已經本身唔會去海界噶啦，已經唔會噶啦。你唔好講話俾錢嚟上堂啦，直情係上網睇 YouTube 已經係令到佢哋哇驚咗，
你仲要我俾錢上堂，唔係啊嘛？已經係到咗呢個地步。咁所以我好好彩地，我係冇遇過我自己嘅學生入邊啊，係冇遇過極端地學完反而更加驚，係冇嘅，係調翻轉嘅就有。喂，學完之後先更加發現，喂，原來佢係真係學阿媽話就係火嚟㗎，佢可以好危險，亦都可以係一個好好用嘅工具。而佢哋上堂就係學點樣令到佢變成一個好好用嘅工具嘛。係啦，咁但係你講到呢個問題嘅話咧，我反而喺網上面見得多。喺網上面見得多有一啲人係好驚 AI，好驚，即係佢哋就係淨係睇到火會燒嘢嘅嗰個層面，但係製造災難嗰個層面，佢哋就睇唔到火係可以生火煮食嗰個層面嚇。咁佢哋就好明顯啊嘛，因為好明顯所有嘢都擺晒。因為有少少個即係大趨勢就係其實現時啊，即係做教育或者即係叫做守住個底線嘅做教育嘅人咧，其實咧有一個諗法嘅就係其實佢知道嗰樣嘢係好重要，亦都冇得阻嘅，但係佢又好驚開放咗之後咧，其實究竟會點？其實個原理都係即係頭先講緊嗰個原則問題。咁之前咧就有個研究啦，喺啲學術研究就即係喺新聞嗰度播出嚟咧，我就聽到之後覺得有少少好似帶咗個風向嗰邊，就係哇好危險嘅 AI， 因為佢就話而家嘅小朋友咧用咗 AI 之後咧，佢哋先做到功課，冇 AI 咧。佢哋唔識寫啲嘢，咁如果我係家長，一聽到個咁嘅報導咧，即係我就即刻唔俾佢用啦。係啊，我就話咁佢仲會諗嘢嘅，咁即係話其實佢就覺得即係 AI 就係一個直接俾答案你嘅機器。學校其實唔同嘅持份者，其實佢哋應該做啲乜嘢或者學啲乜嘢？呢個你覺得點？我覺得分幾個層面啦，第一就係技術層面，第二就係心態層面啦。因為技術層面咧，我哋即係學頭先講話齋啊，即係以前我哋好多時間去 catch up，變咗咧啲老師或者係學校，佢哋好多時間真係要有一個專家，有一個導師，用咗好多年好多專業知識嘅人出現，咁佢哋就可以用呢一套喺學校嗰度啦，教啲學生點樣用啦。咁但係 AI 呢樣嘢等唔到，咁所以變咗即係大家所有嘢都係並行㗎，並行㗎，老師。同時學習之餘，佢哋都要將呢件事套用喺學生身上嚇，大家都要去並行。咁所以變咗我覺得第一個層面就係老師自己之間嘅培訓啦，佢哋都要培訓，學校之間嘅培訓啦。咁而老師都要識個心態啦，都要調整個心態啦，佢哋先至可以將呢件事去放喺嗰個教育體制又或者係佢哋自己學校嗰個框架入邊。係，我覺得呢個緊要喎，因為即係老師嗰個責任係好唔同嘅，因為佢要負責定咗嗰件事嘅原則係啲乜嘢，即係我去到咩位，點為之咧？即係嗰條紅線喺邊。所以我覺得咧，老師咧就要負責嗰個原則嗰個設定。冇錯。咁當然啦，咁好嘅工具應用喺教學上面一定會好有幫助。咁所以譬如頭先你講個技術同埋心態嘅層面咧，老師嗰個部分就好需要培訓。即係如果你問我咧，而家學校最需要嘅咧就係做好大家老師自己內部溝通先。即係如果你哋自己都冇內部共同語言嘅話咧，其實咧就好難令到啲家長去跟你，又或者令到啲學生佢真係同你想佢做咁樣咧，佢一齊 align 咁樣去做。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有少少抽象嘅，因為唔係個個老師都係技術型嘅人嚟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咧講到嗰個技術層面咧，唔係話哇個個都要老師都要識得變做一個 AI 達人，唔需要去到呢個層面。但係起碼你都要知道 AI 做到啲咩啦。AI 有啲乜嘢唔好嘅地方啦，有啲咩好嘅地方啦，可以點樣應用啦？我覺得喺呢個有一個基本認知嘅層面，已經係一個叫做老師。作為佢負責定規則嗰一個團體嘅話咧，係起碼一定要知。如果唔係，我假設如果你假設我講如果假設真係有啲老師直情係連可以換面都唔知道嘅，如果係咁樣啊，咁佢點樣可以教啲學生你唔好亂用啊？有啲咩肖像權啊、版權你點樣教呢件事咧？咁所以喺呢一個層面嘅，我覺得大家都要真係要留意下。都係啊，即係其實嗰啲作品出嚟咧，其實。即係如果你真係熟嘅話，你一眼就會睇出，呢個好 AI 喎。係啊，但如果唔熟嘅話，連你啲學生係咪真係正確咁使用緊佢，你自己都分唔到。係啊，咁所以呢一方面就真係要教育咯。都緊要，即係我諗呢個係嗰個即係叫做一件新嘅事物。我哋最重要就定好個基礎。當然啦，感覺好抽象，但係即係作為老師咧，其實喺教育學入邊咧有一個好明確嘅定位嘅，即係我哋叫做一個 warm and structure 嘅一個結構。咁呢個咧，其實我哋都喺培訓老師嘅時候咧，其實都好重視嘅，因為有時溝通嗰件事究竟係
話一就一，話二就二啊？定係我其實有容許嘅一個空間嘅咧？同埋而嗰個一同二之間，其實嗰個結構點樣去定嘅咧？係唔係話啊？我會小心啲用㗎啦。嗰個小心其實大家嗰個定義係完全唔同㗎嘛。咁所以你唔能夠理解到究竟老師同你講個小心係乜嘢咧？咁你就好難分。咁但係除咗老師嗱，我當然覺得如果喺而家呢個層面咧，我覺得全香港所有嘅學校咧，其實都要做呢一樣嘢，就係老師嗰個即係教學，包括咗嗰個即係頭先講技術嘅層面啦。即係技術可能係喺認知，甚至乎有啲想深入啲嘅，可以佢自己再去進修就另一件事啦。咁另一個就係嗰個心態，亦都係即係我哋所講嗰個原則嘅建立咁樣。咁呢個咧應該係即係如果喺個定位入邊，而家應該係最 top priority 要做嘅。係，我都覺得係。即係你如果喺依家呢個 moment 咧，一來就係你其實唔係好需要去學校去教啲小朋友點樣用 AI。你講緊技術層面啊，唔係好需要學校教㗎啦，好老實，太容易用啦。咁所以呢個絕對唔係 top priority 添。我哋大家驚嘅就係好啦，佢咁容易得到呢一個技能嘅話，佢哋點樣用先係一個問題啊嘛。係啊，咁所以我認為心態就去到無論係學校家長定係老師定係同學，都係同樣最緊要嘅 top priority 一件事。呢個先至係最緊要。冇錯，即係我覺得呢個部分咧處理好咧，先至可以行 step two。step two 就係即係家長。家長就係即係屋企嗰個關卡嚟嘅。因為究竟屋企用啲乜嘢？你如果一個小學生，佢嗰部電腦入邊有啲乜嘢，你冇可能唔知㗎。係你買俾佢嘅。咁而你係冇可能部電腦就咁掉俾佢，你咩都唔做㗎嘛。即係你起碼有個 family lock。呢個係基本要。呢個好多老師、好多家長都唔識喎。係。即係你唔好講 A 唔 AI 住啦，你淨係講 family 即係 parental lock 呢件事，好多家長都唔識㗎呢樣嘢。呢個真係有機會喎，揾你教，或者你喺你嘅 channel 嗰度真係需要講下呢件事。因為其實我啱早2日都喺一間幼稚園嗰度做咗一個 talk，其實個家長都係問呢樣嘢，其實佢唔識，佢不斷就講緊，因為我唔識啊。咁所以咧。後邊就好似啲嘢唔關佢事嘅。咁因為唔識而唔關你事咧，呢個本身就係一個唔係幾好嘅心態啦。因為家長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就係負責做溝通。因為究竟學校想做到咩地步？好多家長有時都會覺得其實小朋友喺學校好似老師唔係好重視佢喎，又或者咧老師唔係好睇到佢喎。咁其實唔係嘅。但係一個老師對住30個人喎。咁我好難每一刻都一模一樣咁多㗎嘛，每一個人。咁即係話其實in a way 即係你嘅小朋友冇乜特別問題，佢咪冇咁着眼你嘅小朋友。咁但係呢個部分正正就係家長就要接收到學校嗰個資訊，究竟向緊邊個方向，點樣行，有冇一啲重要嘅 wording 又好，或者係即係嗰個方向性嘅嘢咧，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去跟進呢一件事，一齊去行。咁呢個好緊要。係，我覺得咧呢樣嘢咧，其實大家睇少咗，其實過去10幾年已經係發生緊，而家已經係因為去到 AI 就會更加容易睇得出啦。即係我哋以前細個嗰個年代咧，可能父母淨係覺得喂，阻止我哋出街，其實已經夠，即係唔好出街學壞啊！但係其實而家啲家長係踢啲小朋友快啲出街啦，唔好成日留喺屋企啦。唔肯出街話而家小朋友，但其實而家啲即係喺資訊科技泛濫年代啊，未到 AI 年代嘅時候，其實已經係有一個風氣，已經有個現象，就係你唔知道佢喺網上面去邊度，其實仲危險過你叫佢行出街識朋友，其實仲危險。係咁，所以好啦，而家去到 AI，哇，係比以前係更加嚴重呢樣嘢，所以大家真係唔可以唔再正視呢個話題。家長咧，我唔覺得家長可以再用頭先阿媽你講嗰一句，就係話我唔識啊嘛，所以唔關我事。呢句已經唔係藉口嚟㗎啦，已經唔係㗎啦。所以家長嗰個層面就即係。喺學習 AI 工具入邊咧，可以低翻少少嘅，比起老師就係即係停喺個認知嘅層面。嗰啲嘢可以點用？咁有啲乜嘢工具去做啲乜嘢？因為 AI 個世界為2個字 AI 咧，就好似好簡單，但係原來
入邊牽涉嘅即係可以數得出嘅工具咧，隨口都噏10個8個，唔係我哋喎，係你嘅小朋友喎，你嘅小朋友知道好多，但係你同佢嗰個差距咧，就會形成咗其實好多嘢。第一，佢唔會再問你嘢。咁變咗你同佢嘅溝通嗰個 gap 咧，就唔係好似以前青春期唔睬你嘅，而家可能係小學都已經都覺得我問你都冇用㗎啦。係啊，你都答唔到我㗎啦。以前唔係，因為以前係父母好似偶像。係啊，我細個乜都問我媽咪㗎嘛。佢乜都識，乜都答到你嘅，雖然唔知啱唔啱。係啊，但係而家就唔會啊！而家你完全係同 AI 嗰個距離咁大嘅時候，你就同佢個溝通就會越嚟越差。咁所以其實跌咗落去嗰個位咧，就係其實我哋又會變咗家長啦，就會依靠晒學校。咁但係溝通嘅部分，你依靠學校嘅話咧，就係嗰個問題。老師就1個對30個，就係犀利過葉問啦。葉問都打10個啫，佢打30個啫。咁你冇可能係做得到嘅一樣嘢。咁變咗就係又走翻去可能10幾20年前嗰個怪獸家長年代，就係家長就會怪責學校，點解你照顧唔到小朋友？點解佢會出事嘅咧？即係到出事嘅時候就會有啲咁樣嘅，即係互相推卸責任嘅一啲情況。咁所以即係呢個部分點解我話第一個步驟都係大人嘅 training 為主。係我好建議其實家長自己主動啲去學。係啊，我都好建議㗎。即係其實我都多學生係因為呢個原因而學 AI 嘅，即係佢哋係純粹係話想知道係咩嚟，因為開始發覺同小朋友有代溝啦。之後咧，我哋就會有越嚟越多嘅資訊，甚至乎咧有一啲免費嘅體驗嘅部分咧，就會喺我哋 channel 入邊咧一路咁樣推出俾大家嘅。咁咧記得留意我哋 channel 啦。咁CLS 我哋嘅呢個老 best 嘅 channel。咁稍後咧就會陸陸續續咁樣將 AI 家長學堂嘅資訊喺呢度發布。咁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咁就下次見啦，拜拜。